食飽啦。咁啊，睇你冇獅頭咯冇獅子啊？係啊，咁去咯走咯。喎。去啊！食飽飯，我哋跟住豆豆嘅車去佢屋企睇睇，睇佢點樣紮獅子、打獅頭。好，到啦，到啦！揸車好快喎。到啦。邊度啊？呢邊啊？呢度。嚟，歡迎嚟到豆豆嘅工作室。啊，豆豆有工作室。啲噏得，雖然啦，喂，冇咁講。都可以大風得睇。呢度豆豆嘅工作室就喺呢度，你一見到啦，喺度紮獅子。係。呢啲又平時冇嘢做咁啊，喺度紮獅子咯。呢啲係細隻嘅。係啊。我睇你仲要畫埋圖嘅喎，係嘛？係啊，計數嘅要。要計數。係。跟住話我完全唔懂呢樣嘢，就主要用啲咩材料啊？用啲竹篾啦。竹篾。呢啲竹篾。要一條一條咁削到平滑咁先得。呢叫做沙紙。沙紙。呢隻係帽。嗰啲係帽，嗰啲係3D 打印嘅帽，呢啲。哦。呢啲係3D 打印嘅帽，呢啲就係因為真係純手工紮出嚟嘅。呢啲細隻嘅做幾耐啊？呢啲細隻嘅做1-2日。你係先接觸打獅頭？我即係先接觸咧就係學舞獅。學舞獅。以前細個嗰時就5年級開始就學舞獅，咁啊學咗一路學一路玩，咁啊到咗舊年嗰時啊我本身都係學舞獅嘅，不如而家見好多人都紮獅子呢啲咁嘅，橫掂我都係即係容易學容易上手咁，不如學埋呢門手藝都幾好喎。而家你現場紮到俾我睇㗎，簡單嘅。可以啊，我即係紮個步驟俾你睇啊。好啊好啊。因為如果紮成隻嘅即係需要時間。好好。嗱呢條頭先開好㗎啦。要跟翻尺寸。係啊，跟翻尺寸，因為佢要對稱啊嘛。有冇人教你嘅？呢個有啊，有學過。我哋呢隻竹佢唔會斷喎。係啊，夠柔軟啊嘛。嗯。嗱咁樣彎佢都唔斷。嗯。一陣咧，我睇你有冇機會邀請我哋豆豆舞隻獅子我哋睇啊。好啊。即係到逢年過節就要舞獅噶啦。係啊，逢年過節都舞獅。你舞唔舞啊？而家？我依家就帶隊。帶隊啊？一般就帶隊。你即係做埋教練喎？係啊。哇！呢啲紮起佢嚟。平時呢所見嘅嗰啲白魚膠，就攞嚟收口嘅。嗯。就咁樣紮起佢。哦。即係一個點一個點咁，即係需要時間去。呢個就係外圍呢一圈係嘛？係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即係做呢啲咧，就係講求嘅就係心機、耐心。係，如果你即係好似我平時咁樣喺呢度，有時一摸12個鐘啦。如果你做一隻咁大隻嘅，要賣幾錢啊？嗰啲2000零蚊到。細隻嘅咧？細隻呢啲幾百蚊。幾百蚊，咁可以唔出門都揾翻啲零用錢啦。揾到啲零用錢都可以啊。舞獅子咧喺邊度舞啊？有冇呢個有冇得舞啊？舞獅子我呢度有隻獅子喺度。睇睇得唔得？可以啊。豆豆舞獅喺呢度舞都係門口舞啊？去門口啦。喺門口啊？呢隻咧就相對細隻，呢就1000幾蚊就得啦呢隻。我哋喺因為佢用料就冇嗰啲咁多。我哋喺呢度舞都係嗰度舞。落去下邊啦。落下邊係啊。發聲咁啊。發聲喎。嗱，睇住咯喎。係。個動車唔動切咯。哇！哇！隻嘴仲識喐嘅。一隻手咧就托住個下巴。哦，即係嘴巴要打開，合埋。係啊，要打開合埋。啊。一隻手就揸棍就控制佢。嗯。控制佢喐。哦。高先。咁樣左右。佢有章法㗎喎，係嘛？係啊，有啊。即係按照嗰啲古典嘅節奏有章法嘅嗱。哦。好。即係表現埋嗰隻獅子喺度做緊乜嘢？係咯，係咯。啊！呢隻細獅子真係好嘢喎！哎呀，隻嘴巴識喐，隻眼眨眨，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！恭喜發財！唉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你唔嚟到，你真係感受唔到我哋豆豆原來仲有呢一手。呢個
舞獅嘅師傅嚟㗎。喂，其實好，你嚟試下，我搞唔正啦，我搞唔正啦。啊，其實以前細嘅時候啊，有冇人蝦你嘅咧？即係點講咧？以前細個，咁我生得細隻咁啊，肯定唔有呢啲，即係你頭先話有冇人蝦我呢啲咁啊，多多少少都會有嘅。以前細個讀書嗰時啊，都會有嘅。但係嗰時咧就即係爸爸媽媽即係教育咧就遇到咩情況啊，要話俾老師知啊，即係讀書嗰時，咁咪去同老師講，咁啊老師就幫手咁啊處理啊，或者同爸爸媽媽講咁咯。即係有冇啲特別傷心嘅事啊？特別傷心嘅之後就冇。冇啊！即係就見嗰啲又見你細個細粒嘛，咁啊玩下你啊，咁蝦下你咁嗰啲好平常嗰啲咯。不過嗰啲咧，我覺得就好似我哋今日嚟到你工作室嗬，我嚟咗之後，我好佩服你，即係可能好多人會用唔同嘅眼光去睇嗬，啊嗰啲我覺得冇所謂，冇所謂，係嘛？即係我活嘅係我自己，跟住咧我有嘢係比你叻嘅，我有嘢你做唔到嘅，係嘛？咁我就覺得我呢個人生就滿足啦，係嘛？我又唔係樣樣嘢同你比，係咯，即係做好自己咯，係咯，所以我就好似話你好開朗啦，好樂觀啦，好搞笑啦，係嘛？有啲啦，搞笑嗰一面佢今日仲有啲拘束表現唔出嚟啊！我哋買去唱卡拉 OK好唔好？爸爸聲喎，細聲講我呢啲要，你睇係嘛？所以咪咯，人就係活得開心，做自己中意嘅嘢，係嘛？做好自己咯。係咯，其實好多人睇到你咁樣啊，佢唔係話嗰種點想蝦你啊咩嗰啲心態嗬，其實好多人佩服你嘅，知唔知啊？係。所以就係我哋每個人都一樣，我覺得就係自信心要俾足自己。係啊，俾咗自己有自信心，即係點解你俾到自己好嘅一面，將自己好嘅一面表達出去，人哋見到你啊，就算佢見到你細個咁，佢見到你開朗嘅一面，佢都冇咩咯，即係唔話同另一個異樣嘅眼光去睇你呢個人。冇錯，最緊要反而覺得你自己開朗，咁你啊將呢個方面表達出去，咁佢見到，咁佢知道你係一個開朗嘅人，咁咯。最緊要係自己要睇得起自己先，得唔得？係呢個一定要開心，跟住樂觀啲，冇錯啦。下次我真係要過嚟拜師啊！你交流啊，交流啊！好，唔使送啊，唔使送啊！多謝你。好，冇。下次再嚟玩過啊！好，一定呢度好地方。拜拜。拜拜。下次見啦。歡迎下次再嚟啊！好。